好，大家晚上好啊！今晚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嘅菜式咧。嗱，今日咧就係呢個菜式咧，我係特登為外國朋友而設嘅，亦都係特登係為老人家冇牙婆而設嘅，亦都係特登咧係為病人而設嘅。因為點解咧？今日咧我嘅菜式就係清蒸魚扒因為外國咧通常咧就係只能夠係買一件件嘅魚扒噶嘛，譬如話比目魚扒啊，譬如話係鱈魚扒啊 ，OK， 諸如此類啦，所以咧佢哋係好難學似我哋香港咁樣咧係成條魚蒸嘅，即係好難會買到魚毛仔嘅，因為外國亦都有法例規定啦，魚太細嘅話，即係當然係嗰啲品種佢係太細嘅話咧係會需要法例規定係要放養嘅，就唔可以捕撈嘅。咁所以咧喺外國咧通常買到嘅都係大件嘅魚。開咗魚扒魚扒嚟講咧，咁我一係就煎啦，係嘛？一係就整咖喱啦，係嘛？咁好少話會係清蒸嘅，所以咧今日我特登就為大家即係喺外國嘅香港朋友咧，或者係外國嘅華人咧，特登去分享呢道菜式，好簡單，你當佢普通蒸魚得㗎啦。OK， 得唔得？嗱，今日咧我就買咗呢個係新鮮嘅冰鮮嘅呢個叫做係閩魚扒。咁咧魚扒咧可以有好多種嘅，有閩魚扒啦、懵仔啦有呢個係龍躉扒啦，有呢個鱈魚扒啦、比目魚扒啦，巴拉巴諸如此類，乜嘢魚都唔緊要，最緊要佢係白肉，即係唔好係膠魚嗰啲就得㗎啦。OK， 得唔得？有鱗魚大部分都係 OK。得唔得？咁咧佢啲肉咧蒸出嚟就好雪白嘅，好好味嘅。咁而且咧，因為佢呢啲魚咧大嚿啊嘛，咁變咗咧佢嘅幼骨咧基本上係一定冇嘅。咁大家俾老人家食或者俾病人食嘅時候，扒晒嗰啲大嚿嘅魚骨出嚟就好易揾嘅啫。咁然之後就俾老人家俾病人食咧就好安全嘅。OK， 好啦，嗱咁初步介紹完畢啦，咁梗係要洗咗佢先啦。OK， 咁標準程序大家可以放心嘅咧，就係只要我經過呢個標準程序嘅處理咧，我而家攞緊呢兜咁咧經過標準程序處理之後嘅魚扒咧，我可以同大家保證，你同清蒸海上鮮個味道係一模一樣嘅。大家仲記唔記得我蒸嗰條黃花魚冰鮮黃花魚點樣叫做係死魚當活魚醫死馬當活馬醫大家記唔記得如果大家跟住我個方法做過一次之後，大家呢一次咧就對我咧就一定係有信心啦。OK， 得唔得咁好啦，嗱我首先記住魚咧買翻嚟，肉類咧你可以沖洗，但係千祈唔好浸喎，浸咧就唔得嘅，沖洗就一定要嘅。OK， 好啦，呢個閩魚扒係咪以前我哋細個食嘅閩魚乾油嗰啲咧？唔知，不過佢又叫閩魚，所以有啲聯想好啦，咁咧就呢個就垃圾袋啦，大家見識過啦。咁我就拉一拉個 close up 咧，等大家唔好睇到，即係集中啲啦。OK。好，呢個時候咧就做我哋嘅標準程序啦。標準程序係乜嘢大家記唔記得落鹽鹽可以落多啲嘅。OK， 呢度我落咗3茶匙，跟住然之後咧胡椒粉或者係胡椒碎，跟住然之後咧酒，呢3樣標準嘅隨聲嘅動作好，跟住然之後，我哋將佢省勻全身啦。呢個時候咧，大家都略略會聞到啲魚腥味嘅，但係我可以保證咧，經過咗呢個程序之後咧，呢個魚咧就唔會有呢個係腥味噶啦。咁咧，剩翻低嘅就係真係魚本身嘅鮮味咁大家如果係睇開我嘅影片嘅，都知道我唔止一次咧喺整魚嘅時候介紹啦。呢個方法有2個作用嘅。
第一個就係乜嘢啊？第一個就係清除呢個二線菌。咁二線菌咧，嗱新嚟嘅朋友仔咧就唔知係咩嚟嘅。二線菌咧就存在於大自然，到處都有嘅。如果係呢一啲枯草咧、枯葉咧，佢就變咗係一啲腐臭味。咁如果咧啲二線體附着我哋生人嘅人體，即係生好似我咁啦，咁啊胳肋底好多毛啦，咁嗰啲二線菌去到嗰度咧就變成臭狐。即係好唔好聞嘅味道，咁如果係屍體嘅話，唔使得大家講啦，屍臭味啦，係咪啊？咁如果係魚咧，腥臭味咯。OK，咁所以咧，我呢個方法個目的係乜嘢啊？就係要清除嗰啲二線菌，清除佢嘅腥臭味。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咧，第二個作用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作用係乜嘢咧？就係可以令到咧我落鹽同埋胡椒咧，咁就可以令到咧呢個魚肉咧係脫水嘅。脫水咧就可以改變佢肉嘅紋理，可以令到佢緊緻一啲，咁咧令到嗰個口感咧就可以更佳嘅。大家 OK 得唔得？嗱好啦，咁我而家咧大概醃佢咧就係5分鐘到啦。嗱，記住呢個方法最多5分鐘，超過5分鐘嗰啲魚肉咧就變咗會入味會鹹嘅。5分鐘以內就唔會鹹嘅，只會剩翻低嘅係乜嘢啊？魚肉嘅清甜味，同埋因為佢已經開始脫水咧，會係更加爽口嘅。OK 得唔得？食到嘅係排排魚肉，而唔係梅口嘅感覺。OK 得唔得？好嗱，咁啊5分鐘之後再見咯喎，好啦，大家咁啊5分鐘過咗去啊，咁我而家咧就開始要清洗，即係清洗個魚肉啦。咁啊沖洗佢啊，記住肉類係可以沖洗，而且係必須要沖洗，但係咧就唔可以浸。OK 嗱，大家睇到嘅係咪有泡啊？嗰啲水，大家睇唔睇到啊？左手邊嗰度啊，哎呀〜又撳錯咗 ，OK 而家得啦。即係 touch on 咧，隔離就係 function 啊，最邊邊嘅，所以咧成日都撳錯咗。嗱咁咧，大家睇到啦，係咪有泡啊？而家跟住然之後沖洗到佢嗰啲水咧冇晒啲泡，然之後清嘅，咁就啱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魚扒，我哋就攞隻深啲嘅碟啦。好嗱，而家咧就乾淨啦，跟住然之後再清洗背面，跟住然之後攞隻手咧捽下佢 ，OK。咁咧捽佢嘅期間感受下佢咧，嗱而家咁樣醃完之後咧就冇黐粒粒嘅感覺嘅，係好爽噶，摸上去 ，OK。咁咧摸上去好爽嘅時候咧，即係咧呢個魚咧，呢嚿魚肉咧就保證咧就係一定係新鮮，一定係乾淨噶啦。嗱，咁呢個時候大家見到嘅，佢喺通常咧藏喺呢啲骨嗰啲位咧，左上角睇住啊，咁咧就會有啲血塊啊，有啲即係有啲膜啊，咁啊大家咧就要搣咗佢。點解啊？因為呢啲咧都係呢個哇嗰啲魚鱗啊，好曬曬個水先，嗰啲魚鱗塞住咗個咩？嗱咁啊。通常要用呢啲小幫手啦 ，OK， 咁可以令到佢快啲通翻啊！好啦，嗱咁咧就呢啲邊邊嘅膜咧就要搣咗佢，咁呢啲都係腥臭嘅來源嚟嘅 ，OK。當你大家咧都呢啲位咧做得七七八八咧，咁呢嚿魚咧摸上去又係乾，即係爽身嘅話咧，咁咧就即係 OK 啦。睇下先，哇嚇！竟然係唔夠擺喎，冇辦法啦。咁我唯有用大碟啦，用呢啲碟啦。搬到兩嚿魚扒咁巨型啊 ！OK， 呢隻碟都係剛剛好啫喎。嗱，咁擺好啦。等我一陣啊，我洗翻乾淨呢個碟先。擺好咗之後咧，我哋做下一步嘅動作。嗱，其實咧蒸魚就好簡單嘅，但係程序上好多小動作咧，大家必須要注意。我成日講啊，魔鬼盡在細節嚇。如果我唔係一刀不剪咧，咁去展示俾大家睇我呢個過程裏邊做過啲乜嘢咧，即係好多時候靠文字咧
係大家意會唔到，哎呀原來係咁樣㗎，哎呀原來咁樣會唔腥㗎，哎呀原來我咁做會腥㗎咁樣咯。OK 得唔得？嗱咁咧就索乾佢啦，咁樣捽嗱唔好咁樣買喎，係咁樣喎，因為點解咧？啲魚扒咧其實咧分分鐘會散㗎，就算佢生嘅都會散嘅。OK， 所以咧我哋要輕手啲嚇，就要用呢個係呢個叫咩啊？哎呀！我突然間講到後邊廣東話，呢個仲索係啦，索乾啲水啊 ，OK， 印乾啲水啊，係啦，印乾先啱 ，OK， 得唔得？咁呢個時候唔好介意用多啲廚紙啊，因為廚紙我成日都講過好多次啦，係我哋廚房嘅消耗性物資。喂，大佬，一大卷呢啲咧，講緊6卷先係20幾蚊港幣。你幾時先用得完啦？我通常都要用1個月㗎，咁1個月用20幾蚊，你話啦，係咪啊？大家唔好呢啲錢唔可以即係唔捨得㗎，一定要做㗎。嗱，而家咧大家睇到啊，呢個鰻魚扒嘅特色啊，嗱呢度已經係即係裂開咗啦，咁冇計嘅 ，OK。嗱咁啊，大家要記住啊，嗱好啦，而家索乾晒水啦，咁啊理論上就算而家咁樣清蒸得出嚟嘅水都唔會腥臭嘅。咁啊，當然我哋要蒸魚就梗係要處理下啦，係咪啊？嗱咁啊，有朋友咧就曾經話：喂，你成日都刮砧板係好乾淨啊，不過成日啲今晚屎就擺晒呢度。喂，呢盆水我等陣倒㗎，唔會攞嚟洗嘢嘅。OK， 好嗱，跟住然之後切薑啦。咁一樣啦，咁我照俾大家睇啦嚇。咁我當有啲新嘅朋友仔唔知蒸魚可以咁樣切薑嘅 ，OK。咁我又中意切幼啲嘅嚇，唔好問我到底專唔專業啦嚇。咁啊可以切到大家心目中嘅形狀咪 OK 咯，係咪？嗱，切片嘅時候咧就切薄啲。咁等陣間咧，我哋切絲咧就可以切得好幼噶啦。嗱，跟住然之後一搭係咪？跟住然之後咁樣攞手，好似洗牌咁樣嚇，啤牌啊！嗱，咁樣一壓平佢，咁啊跟住然之後攞刀嘅前半段。嗱，呢個咧又係另一種嘅刀法啦。咁我之前咧我亦都演示過係拖刀嘅切法啦。咁啊〜各種方法大家悉隨尊便啦，咁我覺得而家我呢個方法呢，可能對家廚嚟講就會係要求高啲嚇，咁但係呢，佢就乾淨啲。拖刀呢，通常呢喺呢個支點位呢就會有鑊屎嘅，咪有啲砧板屎㗎啦。OK， 大家睇到嚇，我切到好啦，跟住然之後嗱，咁我擺上面啦。嗱，點解我切咁多薑？唔係因為腥啊！大家如果睇開我嘅都知啦，因為我中意食薑，中意食薑絲、食葱絲，所以咧我放薑絲、葱絲特別多過人嘅。OK， 但係如果大家唔中意咧，求其幾條就 OK 㗎啦，得唔得啊？嗱，咁啊，基本上前期功夫就完㗎啦，擺落去蒸幾分鐘搞掂，幾分鐘係啊，真係幾分鐘。呢度咧2嚿魚扒咧，因為佢薄啊，咁所以咧。8分鐘到就 OK 㗎啦嚇。好嗱，陣間咧我蒸魚嘅時候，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唔阻大家啦，我先熄一熄機先。嗱，睇下乾唔乾身，夠唔夠乾身啊？好，等陣間見啦。好啦，大家咁咧嗱，先頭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去醃嗰個魚扒嚇，清洗個魚扒啦。咁而家水滾啦，咁我哋就放落去咯喎。好嗱，咁咧，我哋呢個咧2嚿加埋咧，足足咧就有1斤重噶啦。OK， 咁所以咧，我哋計個時間咧就1斤啦，16兩啦，乘0.8啦，係咪？咁啊變咗就12分鐘係咪啊？咁但係因為佢夠薄啊，同埋中間咧冇骨頭冇腹腔，所以咧我咧就加減之後咧，我就變成係9分鐘。9分鐘都分分鐘可能過熟嘅，9分鐘到，咁啊蒸2件魚扒就差唔多噶啦。OK， 好嗱，而家開始計時，跟然之後冚鑊蓋嗱，未冚鑊蓋住嗱
我而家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秘訣嚇。如果咧想嗰個即係蒸魚汁啊，會更加好味。嗱，呢個蒸魚汁我咁樣處理嘅，大家睇我都知㗎啦，一定係知道係可以用翻啲魚汁係咪？只係多與少㗎係咪？咁咧，所以咧我而家咧我再分享多一個可以令到佢更加接近蒸魚豉油更加好味嘅一個方法嚇。咁咧就係揼少少嘅胡椒上面，少少得㗎啦。跟住然之後落咩啊？唔係落雞粉，落糖。咁咧落咗糖之後咧，等陣間咧，我哋再落豉油嘅時候咧，就會帶有甜味嘅。嗱，又落胡椒粉啊，或胡椒咧最好其實係胡椒碎啊。咁咧再加糖嘅話咧，等陣間咧嗰個魚咧蒸出嚟嘅魚汁咧就特別好味嘅。再加埋豉油咧，餸飯就一流啦。OK， 嗱咁啊，而家先留我講嘢嘅時候就已經係用多咗時間啦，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加多1分鐘落去。嗱，但係都係如果係做翻嘅，都係維持9分鐘啊。OK， 只不過先頭遲講咗嘢同埋遲冚鑊蓋，所以就加翻佢1分鐘落去嘅啫。但係總時間都冚鑊蓋嘅總時間都係9分鐘。OK， 得唔得？咁啊，等陣間蒸好咗之後，再同大家分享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啊，如果大家掌握咗呢個方法之後，就算喺外國咧，你要蒸翻香港嘅風味出嚟，係絕對冇問題嘅。OK。好啦，大家嗱，咁啊9分鐘過咗去啦，咁啊揭蓋熄火先，揭蓋睇下佢係咩結果啊！嗱，就蒸到咁樣嘅，咁嗱，大家見到嘅佢一樣係好多汁嘅，雖然我先頭已經係抹到佢乾乾淨淨啊，咁但係如果大家咧唔想要咁多汁嘅話咧，係可以倒少少嘅，就留翻個底。嗰啲魚有魚味嘅汁，咁呢個魚味咧就唔會腥嘅 ，OK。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加葱花落去啦。好嗱，咁啊加完葱花咧，嗱咁呢度一樣啦。好多人咧，即係家廚咧就會覺得，啲葱生嘅唔好食喎，咁樣，咁咧就中意咧就擺落去咧，就要焗一焗佢嘅。咁但係咧，我就唔建議大家咁做嘅，因為點解啊？陣間我哋淋滾油噶嘛。好啦，嗱咁一間淋滾油，我先再嚟做一個總結啦。陣間見。好啦，嗱大家咁咧，我而家咧就已經係燒咗嘢滾油啦。咁我而家就將佢淋上啲葱花面啦。嗱咁啊記住咧就係我哋蒸魚嘅精髓。我哋香港人之所以咧能夠蒸魚名聞世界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而家呢下手勢咁就可以咧就令到啲葱香咧就滲落咗滲落呢個係魚嘅表面嗰度。跟住然之後，我哋嗱而家就淋豉油啦。淋豉油都有技巧嘅喎，就淋喺個葱身。OK， 跟住然之後咧，嗱咁樣咧就可以油同豉油就經過個葱身，就將個葱香就帶入個魚肉嗰度。OK， 得唔得？嗱咁啊呢個純粹賣相 O 唔 OK 啊？嗱咁。呢一個咧，我先頭都開宗明義㗎啦，講到明就係為咗外國嘅朋友而做嘅，因為香港人係好少會咁蒸嘅但係咁樣嘅蒸法咧，亦都可以突顯到香港蒸魚嗰種風味出嚟嘅。OK， 嗱咁啊，而家總結一下啦。咁啊，第一咧嗱，記住我哋蒸魚咧，無論係蒸魚件啊、蒸魚塊啊，或者係蒸原條魚都好，咁咧我所採用嘅方法就係順德人嘅方法。咁咧，順德咧食魚係全世界出名嘅，係唔腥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一開始嘅時候落咩啊？落鹽啦、胡椒啦，再加埋呢個黑胡椒碎啦，跟住或者係胡椒粉啦。OK， 跟住然之後加酒啦，咁咧就揦一揦個魚身。咁啊有兩個作用，第一個咧就除腥臭消滅嗰啲二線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可以令到嗰啲魚肉脫水。咁佢脫水嘅作用就係改變魚肉嘅紋理，等佢更加緊緻，原本咁闊嘅，因為佢脫咗水咧，佢就會緊緻一啲。咁
大家咧就唔會食到有梅有鞋口即係梅嘅感覺㗎啦，而係一夾出嚟咧嗰啲魚肉咧就一疏疏嘅，得唔得？咁呢個咧就係前期我哋所有處理魚類，無論佢係新鮮魚還是冰鮮魚，都係咁樣處理。嗱，點解我特別強調係新鮮魚都要咁樣處理咧？大家可能會問：喂，你新鮮魚喎都要咁處理？咁嗱，好多人咧就覺得：喂，你新鮮魚啊，活魚，咁你咁樣處理，你係咪多餘啊？唔係多餘嘅。咁我咧就親身解釋俾大家聽。我14歲咧就其實即係正式過嘅暑期工咧，其實第一份工其實我係喺船上邊打工嘅，不過俾人賣豬仔，嗰啲人工慘不忍睹啊！不過呢個就唔好講啦。但係因為我有咗呢個經驗之後咧，我就知道乜嘢為之鮮味。嗱，有句説話叫咩啊？你未食過龍蝦，你永遠唔知道龍蝦係咩味嘅，所以你覺得佢貴，所以覺得啲人食得無謂。但係當你食過龍蝦之後，喂，大佬，嗱，我講得唔好聽嘅，我屋企咧就成日即係逢年過節咧，一年中梗有2、3次食龍蝦嘅，好平嘅啫，1000蚊啫嘛，嚇，1000蚊嫌貴？我同大家講，我食過萬幾蚊嘅龍蝦，超過10斤嘅龍蝦，龍蝦三食，刺身、炒球，再加埋龍蝦粥，喂！你食過嗰啲 level 嘅，你先會知道嗰啲鮮味，乜嘢為之鮮味。喂，人哋係喺個水缸嗰度撈出嚟，跟住然之後即刻殺、即刻整、即刻急凍，咁咪食到個鮮味咯。一如我喺海上邊生活過，我做過火頭軍，我處理過乜嘢為之新鮮。喂，人哋嗰啲魚，我哋嗰陣時嗰啲魚咧係每一網嗱，我哋咧喺漁民嗰度咧，即係我哋出海咧。一日要食6餐，我嗰陣時係一日要煮6餐，每隔2個鐘頭煮一餐。基本上就係一食完飯，佢哋開工我就走去洗碗，跟住即刻咧就要準備下一餐㗎啦。因為漁民嘅消耗嘅體力非常之巨大嘅，所以咧佢哋一日食6餐，每餐2碗飯，一日食12碗，即係等於大家可能分分鐘講緊1個禮拜嘅食量，佢一日就食晒啦。點解啊？因為體力消耗大啊嘛。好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攞咗啲魚上嚟咧，係活生生，有啲魚係唔賣得錢嘅。咁但係唔賣得錢，我哋冇理由嘥啊嘛。咁我哋變成我哋個福食咯。咁所以咧嗰陣時候，點解我識劏魚啊？即係識處理海鮮，就係嗰陣時習慣咗學嘅咯。咁同埋咧就係因為一上水唔超過1個鐘，就已經變成盤中餐啦。嗰種鮮味，我話俾大家聽咧，係我呢一世都食唔翻嘅。好多人盡一世都食唔到呢種鮮味嘅，嗰種先叫鮮味，嗰種就真係唔需要調味嘅。我哋成日食嘅咩呢？煮一烹白粥，跟住然之後呢，成條魚切件洗乾淨，即刻掟落去就咁煮熟，就咁食，嗰種鮮味，嗰種先為之鮮味。但係如果我哋作為一個陸上人呢，無論你去海鮮市場買到幾新鮮嘅活魚都好，你返到屋企至少要3個鐘後先至處理嘅。慢嘅咧，可能要等半日。譬如話逢年過節，好容易賣晒嘢噶嘛。好多家庭主婦都講緊嘅係朝頭早買，夜晚黑煮噶嘛。講緊嘅分分鐘佢相距起碼6、7個鐘頭以上，甚至乎8、9個鐘頭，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啊？咁你點可能會食得到嗰種鮮味先得㗎？咁所以咧，我奉勸大家，你想真正好食，你想所有嘅食家都讚你好食，一定係跟我呢個方法去做，唔好同我講乜嘢叫鮮味。好多人誤會咗嗰種腥臭味就係鮮味。我而家前期處理嗰嚿魚呢，嗰種手法就係要除佢啲臭青味，唔係臭青啊，係臭腥味、腥臭味。然之後剩翻低嘅係乜嘢呢？你食到啖啖肉都有好清新嘅魚香。OK 得唔得？尤其是呢，譬如話閩魚啊，或者係鱈魚啊嗰啲魚油比較豐富呢。你唔使擔心佢冇咗嗰種鮮味㗎，你洗唔走㗎。但係我嗰種處理方法就係要除個腥臭味，因為腥臭味嘅主要來源係乜嘢啊？二線菌，而二線菌咧係存在於全世界所有嘅角落當中，你冇得走嘅。植物有腐臭味，人會有屍臭味，活人會有胳肋底嗰陣除嗰陣味。
就係二線菌作怪啦。咁所以咧，我就要用酒啊、胡椒啊，再加埋鹽咧去揦佢。OK， 得唔得？咁樣清洗。咁先頭我都講啦，點樣為之清洗乾淨啊？我哋摸佢嘅時候咧，成個魚身係好爽嘅，本來係滑潺潺嘅，但係我咁樣洗完之後就好爽噶啦。OK， 得唔得？嗱，好啦。經過呢個程序之後，我哋啲魚汁咧係可以用翻嘅。咁啊，好多人咧就會成日講話，哎呀，我要揾邊隻蒸魚豉油就好味啦咁。咁其實唔使嘅。我而家咪現成即刻整咗個蒸魚豉油出嚟咯。蒸魚豉油係乜嘢啊？其實就係煎咗啲魚骨，加埋呢個係芫茜頭，跟住煮湯，跟住然之後加胡椒調味加老抽整出嚟嘅。咁我想問大家啦，我而家缺咗邊樣啊？有糖、有胡椒、有魚味、有豉油，係咪就係蒸魚豉油嘅成分啊？咁咪係咯，我哋何需要去搞咁多花臣呢？喂，直接就得啦，直接咁樣煎，係咪又慳錢又慳時間又慳力啊 ？OK， 得唔得？好啦，蒸嗰度呢，嗱，我再講一次蒸魚嗰個口訣，嗰個 formula 就係重量乘 0.8。OK， 咁由於咧，我哋好少會即係家廚嚟計咧，好少會蒸超過1斤。1斤係幾多啊？1斤係600克，通常都係300克、400克至到500克左右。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蒸得好熟嘅。OK， 記住嗰條 formula 係重量乘 0.8， 講緊嘅重量係講緊嘅司馬斤16兩600克。OK。就用16兩去計，即係話1兩如果蒸1分鐘嘅話，就要蒸16分鐘，係咪？咁如果1斤16兩，跟然之後係咪要蒸16分鐘？係咪？而家唔係，蒸魚咧乘 0.8。OK， 再視乎佢個厚薄嘅程度咧，再減少少，嗰個時間就剛剛好就係蒸魚嘅時間啦。所以咧，我成日咧去啲魚檔咧，即係買魚咧，跟住然之後咧，好多嘅即係太太咧，佢就會問：呢條魚要蒸幾耐啊？咁我永遠唔會問嘅，因為點解咧？喂，你賣俾我知重量㗎嘛，咁我計翻個重量乘 0.8，再減少少時間，咁咪蒸魚嘅時間咯，就係咁簡單。因為我哋屋企家廚咧，好少會買超過1斤嘅魚嘅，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通常就係8分鐘至到12分鐘之間就一定冇問題嘅，千祈唔好蒸過12分鐘。OK， 我哋香港人之所以蒸魚全世界聞名，就係我哋蒸魚個火候掌握得好好。通常就係個要求就係你蒸魚嘅時候，剛剛熄火咧，係剛剛好，仲有少少肉黐住啲骨嘅，跟住然之後咧上到台食到最後一啖肉，接近骨個位，剛剛好離骨，咁就為之最 very good 100% perfect。OK， 得唔得嚇？咁啊嗱，廢話我唔多講啦。咁啊，大家睇下呢個即係呢個咁嘅賣相 O 唔 OK 先嚇？咁啊，我呢個咧講到明㗎啦，專門為國外嘅朋友，因為佢哋買唔到好似我哋香港咁原條嘅魚嘅，通常就好大條，食唔晒，所以佢哋通常買到嘅係魚扒。咁樣蒸魚扒，咁嗱，咁樣蒸魚扒可以適合咩魚蒸咧？比目魚扒、鱈魚扒一啲龍躉魚扒或者係啲斑類嘅魚扒。嗱，先大家見到咧，我嗰啲皮咧係好厚鱗嘅，大鱗嗰啲魚，但係千祈唔好蒸冇鱗魚，因為冇鱗魚唔係咁樣搞法嘅，冇鱗魚蒸咧好難食嘅。即係唔係話佢腥，亦都唔係話佢唔餸得飯，不過咧嗰種口感就唔係大家我哋想食嗰種口感啦，好捱口嘅。OK， 譬如吞拿魚啊嗰啲咧金槍魚OK 得唔得？咁三文魚都係啦三文魚都係比較捱口少少啦，都係適合煎多啲啦。OK， 記住白肉嘅魚，尤其是我哋要用嘅白肉嘅魚，或者係大鱗片嘅魚。嗰啲魚咧蒸出嚟就係呢個效果，好好食嘅。OK， 得唔得？嗱咁啊，好啦，廢話講完啦，去食飯唔係，仲有餸煮啊，係咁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咁有耐心睇到而家拜拜。耶唔記得做一件事添嗱，因為講係冇用嘅，我要親自試下嗱，好坦白，我第一次蒸魚扒。
因為咧，我哋香港咧好少話會即係蒸到呢啲，即係需要係咁樣蒸法嘅嚇。咁我哋通常蒸親，你大家見我蒸親都係原條嘅啦。呢個鰻魚板有啲似石斑，不過咧佢就比較鞋口少少。但係咧嗱，我咁樣處理完之後，我而家喺度嚼啊，好清新嘅魚油味。好強濃烈嘅魚油味，佢有啲嗰種魚油味咧，有啲似咧龍躉嘅，但係咧佢相對地咧，因為佢大條啊嘛，嗰啲肉咧就會實一啲嚇。但係純粹講食味咧，非常好味，大家一定要跟住我試下。OK 啊，咁啊講完啦，拜拜，唔阻大家啦。